我部 Pocky 3嘅隨身換得返幾日時間，所以今日就帶佢返深圳換返一部全新嘅返嚟。然後我會喺評論區隨機抽出一位粉絲送俾佢。參加抽獎嘅方法我會打喺評論區度。等阿芬哥可以出門口嘅時候，已經係下晝3點啦。求其食啲嘢之後，我哋就去到深圳歡樂海岸。呢度有 DJI 深圳旗艦店，亦都係 Hustle Brand 深圳嘅旗艦店。隨身換嘅 can 喺3樓，所以我哋就直上去3樓。換新機之前要將舊機嘅膜全部撕晒。喺呢度錄咗一陣之後，工作人員發現到我哋錄影之後呢，就提醒我哋呢度係唔可以錄影，所以我哋就冇再錄落去。等咗一陣，新機就到手。換完之後，我哋就去返1樓度行。結果都係忍唔住買咗 DJI Nano， 因為佢而家2000蚊人仔都唔使就已經買到。今集就講到呢度，嚟緊我哋會拍更加多唔同類型嘅 vlog，記得 follow 我哋同埋 like 我哋條片。最緊要記得參加抽獎。